阿星係咪上得㗎？哦，係上得㗎。唔該晒星。香港口逆線行車。師，想問你落到港珠澳橋幾耐啊？我要1個鐘啊。哦，快呢個今日就係貴少少喎，貴啲嘅。都係呢個價。價錢唔同喎，價錢幾多？1至5。20蚊。今日貴少少係好正常啦，俾得起嘅係啦。頭先嗰2位人士係你識佢啊？啊？哦，成日跟你車㗎？哦，我住9龍。你住邊啊先？我住9龍啊。
送完啦。咁佢哋會都上翻車佢哋。佢哋影梯位啊？即係你會控喎，你會控一控俾佢。哦，即係。控埋啦。當係控車啦，冇咩所謂嘅，我又唔趕時間嘅，慢慢啦。你轉頭珠橋開幾點啊？會唔會過鐘啊？有時會唔會過鐘啊？係啊，條路就係咁㗎，又唔派嗰啲雙層嗰啲借短俾你啦，E400俾你啦。哦，臨時套呢架俾你啫嘛。係啊，冇架有排都算翻嘅。佢哋依家係倉度多車嘅。
係咪咩員工宿舍嗰度？應該得。好啊！你幾多節車啊？10零個，10幾都受得完。有幾個包埋佬。而家去緊三屋村啦，而家。好啊！有個 friend 喺太古個長城，我叫佢截㗎啦已經。啱唔啱咧？邊度開？咁多人嘅，唔該，幫你香片啊！我都想。嗰站乜都冇，幾驚冇得上啊！有啦。唔知有位呢部車啊？我今早過嚟嗰陣時又係站頭。喂，我坐後面啦，冇乜㗎。但我買緊機喎。係啊，好咪得咯。喂，師兄，你撳個士兵。係啊。嗰個有冇冷氣喎？冇冷氣。今晚我甚至叫你買。扣咁乜嘢？而且要扣。最好就扣落行。最後就係係喎。我啱啱幾多點上車啊？15分。喂，11。啱啱前面有盞燈咧，點解卡我咁耐嘅？
少？唔係我問我啱啱上車幾多啲？ 15咯。係啊，145咯。10咩啊？145。而家44嘅。13咯咪13啦計。機啊！你教我啊！擺呢啲啊，擺呢度。係擺喺嗰度。其實最好就唔好啦。點解幾驚走？你想邊度攞？其實咧，我嗰度咧有成個人黐線，成條都係黐線，救命！咁你喺嗰度等咗幾耐啊？咩啊？你等咗幾耐啊6分鐘到啊！之後我 GPS 又玩到，佢話前面嗰個站，之後我咪掃下行去前面，哇！之後成條路上都全部牛屎嚟嘅。有冇踩到啊？冇啊！冇啊！冇避開咯。算啦，呢度半夜3更我都牛出嚟屙屎咧。呢度養牛嘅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周晨基做到？係啊，周晨基啊。係咪依部車都？今早我就坐喺依度正中間，依度正中間。之後個堂仔喺度搞我。下一站新圍村。係啊，真係搞我嗰隻。跟動物好朋友嗰陣，我唔知我哋加幾人。你有冇加佢電話啊？我加佢做乜啊？佢又我都唔知佢為咩加我。係咯。下一站羅村。你會唔會加佢先？係咯，你同佢啦。喂，先，點解我哋坐喺翻去？冇所謂咯。呢度應該係嘅。我知。你哋想參加唔係個私家車。去地鐵站㗎，喺消防局有站。消防局有站啊！
三咩啊？魚巴三咩？唔係三咩應該要由呢度出去嘅特班咯，要。呢度我部機驚冧機。我幫你啊！我幫你啊！一見咁叫。梗唔係。喂，你今晚食咩啊？唔知喎，你咧？影唔到頭牌。咁樣撞埋嘅，你同架車喺度。聽過佢之前有太多嘢。哇，係喎，係喎。嗰部車4點幾啊？先俾人拖咗大鑊。邊個啊？咩啊？邊人車？我嘅260咯。拖咗啦。拖咗啦。唉，慘啦！攞翻去年檢啦，又去檢查啦。你由邊度講嘢啊？係啊，我呢度差攞翻去全廠整翻。咁而家暫時要調一架車過去全廠啦。係喎，你又睇啊 ？VK 462取消咗個掛牌喎。咩啊 VK 462取消個掛牌。掛咩啊？冇掛牌喎，而家。飛啊！係啊。又上廣告啊！咩啊？又上廣告啊！上咩廣告啊？今次又姜濤廣告啊！姜濤廣告啊！我話又上姜濤廣告啊！有冇叫我影啊？我影，黐線！我影，我肯影。即係好似係兜。哦，好啊，唔該先。唔該，師傅。今次留翻全廠咯，係咯，我都覺得喎。似唔似啊？睇到好似留翻去同廠嗰個。咁就係佢哋嘅。第一架，將嗰第一架機左咗。好似佢哋喺度喺。睇完都好似咯。下一站三石灣回旋處喂，我極度懷疑呢條線咧係嗰條火定咩線？下一站三石邊十個啊，十雞啊，墮落嗰啲十雞啊！兜唔係幾遠嘅咋，最多去石壁橋頭。點解你會識你問題？
去豬條睇下 FB5嗰啲客流量要唔要幫手先啦？你幫我睇呢個班呢段時間要唔要入迪士尼樂園啊？可能升級喎，但咩68開頭80叉叉。6090係大件喎，定係咩啊？佢哋又上嚟㗎啦，陣間呢個啊，佢哋幾搶啫嘛？哦，我哋都排隊呢個站，即係而家你要入石壁嗰度轉頭。好唔該先，明白。做咩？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咩啊？特件，車型特件咯。哦。四仔。11路嘅加班嚟嘅，佢驚長沙呢邊啲人冇車，佢哋開架日車。哦 ，normal 啊，都係 normal。邊度起咗架車？哦，星期一至五夜晚7點0分開，呢班車多數都將啲嘢喺塘水上東涌。即係佢喺梅窩撕落去啊？唔係梅窩路4部車落去東涌。哦，4號仔柯打咯。佢費事架車出東涌啫嘛，咁咪真係費事蝕錢。唉，費事啦，仲埋。嗰晚都走咗幾個啦。喂，長沙喎，係咪湖南嗰長沙咯？唔係，個湖南嗰長沙。佢哋坐翻呢個位㗎啦。你坐翻呢度 OK 啊？我呢度啊，是但啦。轉頭我哋唔知我嗱，算啦。然後去後面咪得咯，佢都落咗去啦。唉，佢見A35去邊呀？港珠澳橋喎，啊咁咪即刻衝咯，好突喎，咁咪即刻衝咯。做咩？教分段收費。哦。哦。你記唔記到㗎？記到㗎，喺個電話擺喺度咯。即係有人問到幾次，我哋攞個電話咧開咗 app 睇。我唔會做魚巴啲路線嘅，因為佢太多個圖啦。有冇短途分段收費嗰啲㗎？有啊。你喺呢度去翻工咬之前落車嘅你有咯，即係喺塘福上嘅，你喺餐廳灣啊，喺長沙嗰啲落車都有。俾幾多啊？如果？有啲實在我哋公司嗰個都係好短，因為冇乜人用。唉。有冇人㗎架車？死車。good 喎，識嘅。嚟呢度兜。係啊。其實個站喺呢度。
有行李嘅喎。其實嗰個係梯位嚟嘅咩？頭先嗰兩個升落車嗰個位係咩？哦，有人落我車。有分段收費。我以為有人落。喂，下班10點鐘下班。係啊，你喂，有完人班次喎，真係。係咪九巴嗰個嚟㗎？係咪你咪有時換翻去九巴嚟咯？嗰個咪就係你嚟嘅咯。你又原班係兼職嚟嘅，係你嚟嘅，係佢嚟嘅。係咩？你有冇入過啟德體育園啊？冇啊。冇。應該就唔係你嚟嘅。頂你！搭地唔搭㗎？啱啦，我哋。東涌喎。去東涌地鐵站㗎，我哋嗰啲。你去邊度啊？黃家偉。後面拍一卡未啊？拍咗啊！我哋。好忙喎，有啲乜得唔好咧？揸呢條線好忙。咁多分射真係好難。下住唔好等我啊！係。係啊，呢啲先好分。133，唔係173。我呢唔係。之後應該呢個係城巴嗰個飛啦。我冇睇得睇咩啊？哦。我冇操過啊！我係960、961啦，59 A 嗰時候。哦，你識唔識叫林耀雄嘅經理啊？我知邊個？我跟過佢車。阿軍廠啊，我識佢嘅。我通常我揸咗6年都係揸釘或者嗰架347啦，唉，關咪 C 揸埋啲咪 C， 有冇112底啊？應該有㗎啦。你唔好仔㗎嘛！千祈唔好揸09啊！唔好揸109啊！呢啲好悶嘅線你唔好做啊！真係。我唔會有雪片嘅。112咧應該會有嘛？我都冇啊。都冇啊？下一站江係啊，我而家佢9張得㗎，睇到。某位姓英文 L 嘅10幾歲嘅少年咧，將會係煩你㗎啦。9張得㗎。冇講，今日呢條嘢都冇人有。應該唔係佢嚟嘅，算啦。應該唔係佢嚟嘅。下一站利賓連序。哇！啲葱啊！啲葱啊！啲葱！豬橋。咦？我開個下層上嚟。我好聽過。我知道啦，真係好啊。師傅，我可唔可以依家喺上邊唔落啊？下邊落。大港層落得唔得啊？大橋香港口岸下邊嗰層。唔該晒你啊，因為我想影晒全程，係唔該聲，唔該晒。呢啲行咪去機場去？你要呢下要去邊？
下長沙嗰度有滑浪啊嗰啲㗎嘛。邊個搭巴士？佢等咗好耐先會拖車，你知可能多數都係啲外國人住喺呢度，多數。呢架車唔得呢架車買巴士站。荷蘭特。算啦。咩啊？我陣間可能我哋喺上面幫呢個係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兩個星，佢坐咗，唔好意思，兩個星。因為嗰個廁所喺上面。啊，你廁所？我要去查佢個後去個廁所喺玻璃上面嘅位。有入到平，喂 Airport 啊 ，Airport 唔係 Airport and Hong Kong Zhuhai Macau business。有冇啊？有冇？冇龍運底啊！可聲，好啦。我入指定公司嘅啫，可能成日我入長期嘅應該。我聽10幾啊，十張都十張。你都唔知我咩原因頭？咩啊？你都唔會答我架車。我跟你車。幾時跟我車？知啊。大家可能有到嘛？除非我買個相機翻嚟啊，除非。688。喂，你最新個8賣咧，你識唔識啊？688。識。識㗎。我咪買一件直嘅喺。係啊。我有時冇禮貌，佢有時真係，我見係同你哋一齊，我先至仲有禮貌，因為有時我真係好冇禮貌嘅。因為我都好正常啊。下一站東涌道口龍口。聽咗你個成績叫比賽日攞重學未咧？
我排咗幾耐啊？其實。產南係長沙人水路。The next station is 長沙 Headquarter， 下一站是長沙人水道。哦係喎，轉頭 Oscar 翻嚟咯喎，轉頭。佢幾多點先？我唔係因為佢，係喎。咩啊？我打俾佢。如果7點鐘翻嚟，我等佢啊。我等佢啊。喂，我之後，你幾點翻嚟香港啊？你幾點翻啊？我哋翻咗去啦。你冇上乘車記錄，我以為你咩啦？我而家影緊 A30嘅痕跡啊 ，A35啊。梅窩落港珠澳橋香港口岸。喂，你今晚點啊？開唔開工啊？唔開就算啦。喂，我會喺布達利廠咧會開一架設有3波嘅 N20咯。喂。喂係咪？喂。唔得啦！呢個位就收唔到。呢邊個咧？而家你會有我 IG 嘅。咩？我有個follow啊！而家先 follow IG story 先。我唔知今日104睇咗啲咩咯？今年端午係咪真係我溝女啊？係啊，我有去啊。8點。佢開4點半喎。我8點咪頭位咯。唔係，我可以10點半前去到。唔係，我一起身咧就直接搭09再轉07。唔係，我搭09再轉07，再轉973。喂，你有冇諗過可以170再轉俾你？係喎，唔係咩仔都冇位坐㗎啦。今晚等173啊？唔係啊，我09㗎啦，我唔係因為170嘅收得貴啲㗎嘛，即係你收4個2嘅時候咧，我係收4個2啊，跟住有未啊？我唔睇喎，咁你咪搭09個再轉唔係09我轉咩啊？我紅隧咯，我頂得都係紅隧啊。而家咩啊？下一站東風鬧觀利站，可以上到哪裡坐車？下一站東風樂管理站。18個4咯，18個4，9個字，45。我醫療輔助對象車18個4咯。我嗰係3個7咋，我唔亂。佢仲未死啊，應該聽日死㗎啦。
有揾到㗎？咩啊？你今日揾到㗎？揾到啊！嗰個係咪603嗰度，咪15嗰度咯。啊？我琴日去到碼頭㗎啦，中環碼頭就722啊嘛。點解我哋係一程603要車嘅？咩啊？我去咗中環買咖啡，我行咗出去中環買咖啡，買完咖啡啊，一轉有車603喎，原來呢班尾班車啊，咁我帶入去啦。我仲快過。最早嗰個幾點排隊8點。我下年7點去排隊，下年。吹水啊！我8點都見到佢嘅。9點咯。咁我下年9點8點前係點嘅先？朝頭早8點咯。得嘅，睇唔睇到啦？我已經寫咗100啊！但係我懷疑應該有8點。有乜嘢？唔知點解依啲不如幾時將呢100執咗佢？喂，我建議呢100執咯，其實。啱嗰個咩人做嘅？咩啊？你嗰個睇晒部。呢個？你係咪跟邊個路？你咁樣嗰個路啊843。Hello 嚟嘅喎。下一站，城甲路口 Next station Sheffield Parkway Junction。check，居民感到口。本時有分段收費。做咩啊？ sorry，有個星期1至6，唔係星期1至6日去假期去外島之外，7點13同埋7點89嘅特班次將會改為龍崗大坑道。下一站，北頭 Next station check，總店鋪。我頭先坐呢個位咧，我落車嗰下有少少暈暈地，知唔知啊？少少暈暈地，跟住我即刻跑去總站就冇暈到。又到我實習間學校咯喎！我而家呢度實習嘅學校，嗰度好似係人。我搭鐵嚟東涌咯。有時走嘅時候，係喎，唔好意思啊，師兄，依架車已經消防嗰個，應該冇人上車。咁平？咁貴點會有人上啊？喂，其他車4蚊啫喎，其他你下一站，王家衛乘機王家衛check，王家衛。黃家晴，有啲寧願又好。而家7點都未到3下一站，馬嶺地，Next station，馬嶺地，check，依度播翻條橋去翻東嗰度，東係搭21方，係21點。幾時啊？21點。而家車落。但係唔係個
你如果而家打，起碼打到7點喎，7點3到喎。我落到你知㗎啦，我遊花園啊嘛，下一站東中鄉事委員會。唔係我寧願跟車落到講個嘛，之後又再諗咯。哇，係停咗唔快嘅。喂，誒東中坐啊，東坐啊。亦都係我，唔係，我未來翻工係翻西九。下一站馬灣新村。701咯，02咯。下一站馬灣新村。早間嘅，翻早間。702啊。702、701嗰啲咯。但係我會操晒每條線都有底先。我可以收買啲下啲下站東中鄉事委員會。下一站些時間大大提升咯。莫非喎？你撞到我啊？你唔公得心㗎？收費。想俾天走到唔會，我會飛車大法好。咩啊？我可能做後備咯，做後備車樣咁我咪可以周圍跑咯。做後備我唔到正字位啊嘛，我諗住做後備。我做後備就諗住申請。我新路都俾佢。我申請做散場路線得咩？有咩問題？我申請做啟德散場唔得咩？紅館散場嗰啲唔得咩？亞博散場嗰啲唔得咩？啟德好啦，獨仔。獨仔？你做團廠咩？係啊。你大個？我驚賴尿嚟㗎。我揸三仔嚟㗎。冇漫遊。我揸三仔，成 B 3。我話總之。你話？喺你架車。我咪站開後門咯。竟然升級？呢度升級啊？升級啊？升級。龍運車行龍運線好正常 ，super long。呢兩架嘅，科卡，邊位嘅好事啊？我問先，喂，你最好咧，冇架馬車啊？咩啊？馬車。冇馬車啊！下一站。我唔中意呢個魚巴馬車，我中意九巴。你中意馬車啊？我之前馬車加酒喎，麻煩加到去09啊！麻煩你09。09全日。好，全日。全日。定係單行定啊？全日。全日金九號車。黐線，主任最貴。金九主任正為你服務。喂，但係其實我又唔明點解以車人唔會專業咧？啊？以車人唔會專業。我都唔知喎。佢點樣落去珠橋啊？佢點樣去廣州橋啊？喂，我知啊，何天成何天成嘅應該。發覺我點解出去冇人啊？即係嗰部南北水幾開啊？係咯，要你唔可以斟水㗎啦，死都要去啊嘛。但係其他站嗰啲水機唔會點快㗎嘛。個運費轉翻個命令嘛，咁快嘛。嚟啊！你搞到咁樣，叫你走，你咁啊！我叫你，你爭少少就可以拍人機㗎啦。你爭少少就可以拍到㗎，你。我哋嗰度兩個位嘅，我咩啊？我話你隔離咩兩個位嚟㗎，唔係一個位嚟㗎。
速調開6.3啊嘛。佢係點樣計嘅啲時間係咯？呢車點計㗎？佢咪全日得一架車嚟做喎？但係其實係咪可以？借短啊嘛，借短用做喎 A35啊。攞個單層馬車嚟做 A35啊嘛，咁咧就點解唔得？但係可以喎，同如花高層講下，咁啊可以用單咁我哋咪喺黃天城度影咯，可以影黃天城。A35喎，你睇下你睇下，你嗰陣時睇下有冇經過黃天城啦？正常應該經嘅正常。經啊嘛，係嘛？咩？我成日用鴨咯，我成日入黃天城都見到 A35嘅啦。琴日先開完加班，琴日先開完加班車 A35。黃天城嗰度有兩架車有待命，有一架上一下，我走嘅時候。佢隻馬路牌啦。啊！做咩出線啊？安地方咯。我可能係去緊1號紅站樓啊！咩啊？我可能去緊1號紅站啊！大陸幾多啊？係啊，麻煩63861A20 1號航廈1號航站樓起載係 A20 咩啊？乾隆年啊！啊係啊，82咁。51345麻煩何文田房協總部起載中載係落港珠澳大橋青廈係麻煩你。下一站機場客運大樓 Next stop Airport Hospital Road。下一站機場對面大樓。近啲，但係呢個車我近應該有冇？有嗰兩個行李架咯。係啊，嗰間行李架咯，行李咯。下邊嘛。係咯係咯。冇行李架就有行李箱啦。為咗 A20我得啊。唔得，8點鐘嗰班如果要搭嘅話，啊係。啱啱我開咗收費位價。8點嗰單你得嘅咩？10點鐘嗰單好似係3點鐘，3點鐘嗰個係咯。11點鐘你等啊？我唔等，我應該最遲8點鐘嗰班。哦。可能喺機場嗰邊上嚟嘅。哇！貴先貴。啊唔係喎，你話可以食過咩？兩餸飯。啊？機嗰個啊？我都唔識佢啊！我唔知
知我冇跟過佢。下一站，唐衣直交通總部機場國立香港經濟學學院。Next stop, Northeast Transport Service, Asia World Next, Hong Kong Marriott System。下一站，航天城交通總會機場博覽館，香港時段可。好似話有27號開啊！係啊，航天城嗰條橋啊嘛。條橋喺邊個位啊？條橋。喂，呢度係咪閒時㗎？呢度？咩啊？呢度俾的士嗰啲師兄嚟咗度食飯啫嘛。呢個等下嘛，呢個位喎，呢個位係咪淨係得的士車長先至係呢度食飯？我哋冇得喺度。啊？都有圍欄咯。哇！抽油煙機，抽人要真係正常啦。咩啊？軍曹冇啊？寫字樓。泥廠。岸泉州啊！我有一個禮拜三去美孚食飯，撞到軍曹。傍晚啊！同嗰間餐廳咯。我琴日個04 R 好快哦，40分鐘就喺度倒去啦。琴日0123分鐘，係啊。我係 A33嗰時啊，同富泰啊。咩啊？今晚冇亞博散場喎。冇啊！我即刻做過，我7點。你又唔係我知喎，但係點帶嚟下一站，大橋香港口岸旅檢大樓。Next stop, Hong Kong International Transport Company。下一站，大橋香港口岸旅檢大樓。師兄，你做乜下班？去埋先啦。去埋先啦。
佢去咗先咯，咁轉頭去咗廁所先，咁我哋再出發。阿師傅，你應該係車咗我哋落去下邊先，你自己行上嚟定係點樣？我喺上邊去買啦，如果唔係我開唔切頭站嘅。好啊。我去到都順分嘅啦，依家啲冇㗎，你口岸全部上邊落車㗎，唔好啊，下邊得嘅，下邊上下嘅就上邊落晒㗎啦。哦。依家公司輸咗公數冇得話俾人講啊，佢自動組派票嘅，你打咗嘢。係咪指定上面要落晒啊？係公上邊要落晒咯，其實落一個站啦，一個站。唉。行落去仲快過我架車啊！唉，是但，冇所謂啦。一路落。如果要剪縮時，咪剪走一個站啦，是但，一兩個站冇所謂啦。唔緊要啦，升。我驚如果下邊佢好講唔捨得落山。你哋有炒回頭先？我哋唔錯回頭，我哋唔錯回頭。我跟呢單之後就走啊，出翻市區。邊而家先嚟坐啦，價錢貴好多嘅。係啊，唔該晒。佢係話假期貴好多，咁咪平日咯，平日。平日10出嚟嘅嘢平時會唔會話出商場咧？會啊，你會你算單嗰啲人先有㗎，食啊其他嗰啲。唉，如果我聖誕有嘅，咩啊？地鐵會有。係總之地鐵通宵嗰晚咧就有啦，即係除夕。係啦。除夕啊，聖誕。夜晚N35都係會用跟住嚟講嗰啲。N35。係啦。哦好。今年係出咗架 Man 嘅。Man。係嗰啲210嗰啲跟住嗰隻。哦，唔正常咯，嗰啲咪唔正常用車咯。咩定？我咩定台？啊？你係咪啊？你係咪？我唔知啊。我唔去都得。去埋先啦。你去咯。如果你要去嘅話。反正都唔使留牌，我都認㗎啦。多數都係派呢架車。哦，呢架做掛牌啊？唔係，係2點鐘呢一班車。哦。夜晚10點嗰間就隨機嘅隨機。咁呢個停機度啊？我呢個位停機，落下站。